你好，我係阿同小同人，今日咧係嚟呢個尖沙咀嗰邊，你睇下係咪好多人咧？月光同埋呢個哦。真係好靚啊，係啊！唉，呀，呢個鐘樓啊，係啊，呀，呢個咧係尖沙咀香港嘅美食啊，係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啊。見到啊！呀，呢個咧係咩？呢個我唔知咩。着冷眼會嘲笑，從沒有放棄過心中的理想。先生，你想做咩？彷彿有所想的感覺，不知不覺心裏有。我唔愛你。我真係愛字。這樣都可以。有天知你共我。好靚！依家幾多點啊6:10。咩啊6:10。6:10。真係好靚，唔係講笑，真係。好高喎嘅。好，尖沙咀嘅美食咧，係香港嘅美食咧，係拍到今日為止啦。係啊，係我就知道咧，係就快教學展啦。係啊，好得咁多啦，幾多呢？我投資支持我啊，拜拜。